好，咁呢條咧，我哋首先做個 first derivative 啦。呢度咧就會係要做一個 product rule 啦。我首先係擺後 D 前啦，然後就擺前 D 後。咁 D 後邊咧，因為你 D exponential 咧就照抄嘅，但係咧要稱呼咧 D 埋入邊呢嚿嘢，D 入邊呢嚿嘢咧，其實就會係負一 over x 減二嘅 square。OK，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會抽 common factor 啦，就抽 e 嘅一 over x 減二次方出嚟啦，咁就會係一減 s over x 減二嘅 square 咁樣嘅。好，咁就做完呢個 part A 嘅啦。好，跟住 part B 啦，佢就問你係咪只有一條 horizontal tangent，其實真係問你個first derivative 係等於零嗰陣係咪得一個 root 啊？咁我哋就將呢個等於零，睇下係咪得一個 root 啊？好，將佢等於零。好，咁即係等於零咧，因為你呢個一定係正數嚟嘅，冇可能係零嘅，咁所以約咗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會得到 x over x 減二嘅 square 等於一啦。咁所以 x 咧就係 x 二次減四 x 加四，咁即係 x 二次減五 x 加四等於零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會計到咧 x 等於一，我話 x 等於四嚇。OK，x 等於一，我話 x 等於四。好，咁咧，我哋要做 checking 嘅，我哋要將一同四咧就會代翻落去咧條 function 度睇一睇 f 一同 f 四係幾多。好，咁 f of one 咧就會係 e 分之一啦，然後 f of 四咧就係四 e 嘅二分一次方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嗰兩條 horizontal tangent 咧就應該係 y 等於 e 分之一，然後 y 等於四 e 嘅二分之一，就係 horizontal tangent。咁即係有兩條啦，係咪有兩條唔同嘅 horizontal tangent 啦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答個答案咧，最終就係 no 啦。我哋最終就係 no 啦。咁呢度咧要小心咧，就係有啲同學咧以為計完兩個 root 就做完，其實唔係嘅，因為有一個好細微嘅機會咧，就係咁啱當 x 等於一同 x 等於四嗰陣，個 y 嘅 value 都 equal，咁所以你要確保嗰兩個 function value 或者個 y coordinate 係唔 equal，咁先係代表住有兩條 distinct 嘅 horizontal tangent 嘅。呢個就要小心要做 checking 嘅。好，咁我搞掂啦呢條。